本日由頻道開始前嘅地岸站，今日玩巔峰極速，可以彎再轉。我今次就開咗部新車，係咪挑戰得到呢個貴州嘅地圖呢？好，呢個位嚟直線加速，好，呢個位可以踩到270，我追到前面呢條友啦。你睇下可唔可以突破300呢？可以喎。好，呢個位慢慢咁樣飄落去啦。呢個位成日都會炒嘅，所以要慢慢嚟嘅。好，呢個位轉得太大添，要慢慢咁再轉落去。簡直係稱得上5連發夾彎。呢個位飄得太大添，爭啲好彩過到再轉右。呢個地圖嘅山景係一流嘅，只不過啲彎就特別多。好，呢個位轉右。好，呢度再加速。好，呢個彎再轉，呢個彎比較急。前面呢個彎就慢慢轉上得啦 ，OK。終點前面竟然有個彎嘅，我覺得呢部車都算輕鬆過到呢啲彎噶啦。好，呢條片就咁，下集再見，大家拜拜。